早晨，早晨，禮拜二咯喎，呢幾日咧做到頭都暈晒。嗱，過去嗰3個工作日咧，上星期星期五唔使講啦，美股大屠殺啦，係咪先？咁尋日咧就唔係點樣屠殺法喎，好似暫停咗一陣，但係就大幅上落無數次啊！我都唔知數到幾多次啦，真係。咁啊，完全係由於特朗普嘅上個禮拜三收市之後嘅所謂美國解放日，實際上係將一張徵收全球對等關稅嘅一張清單。OK 嗱，今日咧我會講好多嘢關於呢張清單。嗱，呢個突變嚟嘅，可以話係。如果你想形容係咪有一句叫做風雲變色啊，一啲都冇誇張 ，exactly 就係 OK 嗱，係整個環球金融市場、股市場冚唪唥啊，匯市、債市都完全變色啊！咁你話唔係風雲變色係乜咧？係咪先？嗱，上星期4同5嘅大跌，大家都知啦，已經到而家嚇冇可能唔知嘅，除非如果唔係你都唔會聽我嘅視頻啦，啱唔啱啊 ？OK，係超過10%嘅喺2日之內，而到收市星期5咧都冇反彈嘅。OK，咁尋日星期一市場陷入一片迷惘之中喎，我哋亞洲一入嚟嚇，尤其是最早係我哋紐西蘭噶啦，咁啊跟住魚貫進場噶啦，係咪啊？澳洲啊、日本啊、香港啊、新加坡啊、中國啊，一路咁好迷惘啊！知唔知點解咧？因為嗱，明明睇到禮拜五收市收幾多㗎？3個股指冚唪唥所有呢啲咁嘅價錢，一睇，點解全部一開始就 gap down， 即係跳空啊！跳空向下就好似呢個叫做嗰啲咩啊？揸住條繩就咁樣俾人喺個山上面劈落嚟，嗰個笨豬跳一樣。OK， 已經見到我哋睇到有價已經低咗好多，低咗幾個 percent 啊，比收市價。咁真係非常之令人唔知點做。明知個市係會跌嘅，但係佢已經跌咗咯喎，喺週末度嗰啲期貨市場，咁所以咧引申落嚟咧個價出到嚟咧，亦都係跌咗幾個 percent 啦，已經係。咁啊，好啦，咁到呢度已經搞到我哋迷惘到都唔知做好定唔做好啊！有啲非常之熱衷揾錢嘅就冚冚聲撲入去啦，咁啊大鑊啦 ，OK。咁咧好在我見到已經跌破晒我俾嗰啲支持位，咁即係下邊支持位都冇咯，咁我點啫？我冇可能即刻開始做噶嘛，呢啲嘢一定要睇清楚噶嘛。咁所以咧我就建議所有嘅會員啊，同埋所有嘅 fans 都話，咁咧我上個星期一早就俾咗你哋好多嗰啲支持位，咁啊禮拜一最早嘅我有個晨報，亦都俾晒啲支持位俾佢哋噶啦，3個股指，你將嗰個支持位已經破咗嘅，你就喺個頂嗰度咧，接近嗰度咧就放個預沽盤啊，即係預放嘅沽盤。OK， 做唔到就算啦，做到咁睇下會唔會跟住又落翻嚟啦。OK， 咁咧，咁之後成個下晝都喺亞洲市上上落落，上上落落，飛上突然間飛上去，但係又唔到我個價，又跌翻落嚟，咁啊不足幾次，咁啊更加令到所有嘅炒家咧都唔知想點，點知一到下晝跟住黃昏就市場就傳嚟一個消息喎，你知道你喺呢啲咁嘅時段之內，個市場係真係非常之敏感嘅，敏感度咧係比平時嘅敏感度仲更多幾倍嘅，可以話俾你聽。
一有消息出嚟，哇！嗰啲咁嘅反應啊，嚇死你啊！呢個消息就係話特朗普會暫緩嗰啲對等關稅90日喎。咁咧，亦都係顯示佢係等嗰啲國家俾佢徵收關稅嘅走嚟，佢動起二郎腿，梗係以為走嚟就跪低向特皇帝商討，可唔可以減低啲啊？咁樣 ，OK，咁啊唔使講個短炒市場咧，立即反手回購啦，已經都唔使諗啦，即係空咗嘅。哇！你知上個星期四、星期五全球嘅空軍幾多？你知唔知啊？